現在咧同大家咧去講解翻啦，喺中國嘅文字入面啊，今日同大家講咧就係講緊呢一個豪字啦，英雄豪傑嘅豪字啦。呢個豪字咧其實係代表咗咧一個意思咧，就係具有咧就傑出才能嘅人啦。個人咧就比較咧就係好有呢個氣派豪氣啊。同埋咧就係咧好中意咧就做嘢就係爽快痛快，唔中意有呢個拘束咁解咯。而佢亦都本身係好有呢個能力甚至乎咧好似一種霸主咁有魁梧嘅膊頭承擔起咧佢所有咧嘅叫做員工下屬嗰啲責任咯。亦都令到人哋咧好佩服佢咯。但係呢一個名咧，其實咧，佢真正嘅意義係啲乜嘢咧？其實咧，佢係形容緊一隻豬啊。可能有啲朋友咧叫阿豪聽到之後就唔開心，但係你要明白翻咧，其實呢個豪字咧就本身咧就係一個哺乳動物啦，全身就黑色嘅，咁亦都係咧個背脊咧就好多箭啲尖形咁簡稱咧就叫箭豬咯。所以豪呢個字其實係代表咗箭豬咁解咯。但係都唔係咁重要啦，因為近代咧好多時咧代表有能力嘅人啦，同埋一個有豪氣嘅人咧，都會用呢個豪字咁解啦。箭豬都有佢自己嘅保護能力所以唔好覺得一樣嘢有乜咁唔開心。咁呢啲不過係中國嘅古文字入面咧有唔同咧嗰個變化同埋形容咁解啫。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具有咧就係呢一個高超嘅才能啦，同埋有品德嘅人咧先用得起呢個豪字咯。好啦。喺開始講之前咧，邀請大家記得咧訂閱咗咧就係我呢個 channel 啦。我呢個 channel 咧免費為大家咧去講解翻啦喺設計名字入面每一個字咧帶出嘅意義係啲乜嘢啦，同埋咧對於你命格啱用咧有啲乜嘢事情咧係會有啲好事發生啦。如果不合你命格嘅話咧，又有啲乜嘢咧要提早俾你預備或者你經歷過咧 check 到自己咧就係原來你用緊個命咧係不合用嘅喎。所以記得啦，就訂閱咗我呢個 channel 啦。每一次咧有新嘅 podcast 上架嘅話咧，你就可以第一時間咧就收到啦。又或者你本身咧有啲乜嘢字咧，你好想問到底呢個字咧啱唔啱你命格用嘅話咧，你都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咧同 Ken Sir 去溝通翻嘅喎。如果咧呢個豪字咧唔合你嘅命格嘅話咧，通常啲人咧就會點就係做事中意係夾硬嚟啦，同埋咧就係咧會好多時咧諗嘢咧就比較係平民化啲簡單啲咁講就叫做低劣咯，同埋咧好容易咧就覺得好似自己咧就唔夠使啲錢銀剩啲，永遠好似咧我有1000蚊使咗10蚊得返990蚊嘅話咧，咁我就點算成咁樣，再加埋咧其實呢一個人咧用個豪字嘅話咧，不合命格嘅話咧，好多時咧就會好驚咧，就身邊有啲乜嘢嘅災難有啲咩人一變動死啦，頭走咗，以後我哋俾人恰哇間公司唔掂唔掂成出糧遲咗一日成大佬禮拜日梗係會出遲一日啦。明白嗰個意思豪咧不合命格嘅人咧就非常之細膽，甚至乎咧就係咧呢個咧人哋咧講啲好嘢俾佢聽咧，佢都會帶住一個負面嘅諗法咯。再加埋咧豪呢一個字咧，最主要咧佢留意見到呢個頂係1點1畫做個口呢個咧就係同咧1點1畫咧就係同呢一個啦辛辣嘅辛字咧就係個部首頭咧係一樣嘅，所以五行就屬金咯。口字又係五行屬金，下面咧好似個家庭個家字一個樹字咧，呢一個咧就係屬水嘅，所以呢成個字咧係一個金水嘅字嘅。而咧呢一個字咧，如果不合命格嘅人咧，佢會咧好多時咧就話扮呢一個有型靚仔靚女好有吸引力但係往往咧即係俾人哋會覺得咧就係咧東施效顰咯，同埋咧啲衫啦，個頭又唔襯件衫，個衫又唔襯條褲，條褲又唔襯對鞋，對鞋又同個頭又相撞翻講得誇張啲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樣衰咯，明唔明白可以豪字咧啱用嘅話咧就好有個人魅力，唔啱用咧就會俾人感覺到咧一隻箭豬又保護性又黑咕掹掹剩咁樣，所以俾人嘅感覺就唔係咁好。所以咧為小朋友改名又好，為自己提升運氣都好啦，又唔好咧就貪自己中意好多父母會揀啲字係中意唔中意。Ken Sir 咁多年嘅經驗發覺到咧，老豆幫仔女改名咧，通常咧係啦10個着咗
9個啊，第10個冇開聲嘅啫，都係咧改完之後咧，嗰啲仔女咧個運氣啊、身體啊、文昌啊、書本啊，都係講句俗語叫賴嘢啊，即係讀書又唔得，健康又唔好，個人脾氣又差啊，成啊咁，因為源自於咧，通常咧爹哋或者父母同啲仔女改名，因為佢哋冇經過專業嘅訓練咧，通常咧都會改一啲咧就係對於呢一個命格係有呢個負能量嘅諗法咯。同樣成年人都一樣嘅，人生係必定咧設計名字一定要揾專家去幫佢去設計嘅再加埋咧就係你要寄望啲乜嘢嘅意思咯。尤其是咧有啲朋友有少少玄學嘅認識咧，就係自己設計名字，你要記住一樣嘢。如果咧你掌握唔到個着力點啊，同埋捉摸唔到字嘅意思啊，再加埋點樣配合呢個生命嘅發揮嘅話咧，其實你做完一個設計嘅名之後咧，但係所有事情咧就反行其道，只係盲目咁執著條數嘅話咧，都係因果自負，衰咗咪又係自己承擔翻。最大鑊嘅地方你又改鬼晒啲證件喎，旅遊證件、身份證、銀行你嘅畢業證書呢啲改晒都好啦，咁但係發覺到原來係唔啱喎，咁咪就係好大鑊。假如咧閣下咧想 Ken Sir 咧去贈言啦，去認知咧你自己現在咧用緊嘅中文啦，呢個名字咧是否同你嘅命格去配合嘅話咧，邀請你咧就將你嘅名字即係你嘅姓氏可以唔需要提供，係不需要提供你嘅姓氏，將你嘅名字連同咧你嘅出生咧，你嘅生辰八字啦，即係年月日時啦，整個命盤啦就寫清楚，同埋喺邊一度出世。咁而你好想你自己嘅名係發揮啲乜嘢嘅功能？因為咧呢個名字啦，同你嘅命格啦，同埋你嘅願望咧，要三者配合咧，先至可以發揮到啦。但係咧講明在先，Ken Sir只係會去講出呢一個名字對於你有什麼好同埋不適合嘅地方，不包括任何幫你設計。如果你想 Ken Sir 為你去設計嘅話咧，你私底下再聯絡翻 Ken Sir 為你做呢個收費服務啊。假如咧呢一個豪字咧啱你命格嘅話咧，你會發覺到咧去到邊度咧都會人哋覺得咧你做事好有呢個能力啦，你個樣或者你本身佢有八字個人咧就比較咧會容易好脾氣或者有少少燥底容易敏感都好啊。你去到咧喺別人嘅眼中都會覺得咧你係好好先生好好脾氣面如冠玉靚仔靚女成咁樣靚仔多啦，好少女仔叫阿豪嘅，暫時我就未發現到。叫阿豪嘅咁容易就皮膚比較係黑啲，咁呢個咧就唔啱命格用啦。啱命格又好，唔啱命格都好啦。如果咧你出現咗咧有呢一個用咗之後咧皮膚咧就越嚟越白嘅話咧，咁其實咧就非常之配合你嘅命格，因為咧叫阿豪嘅人咧其實會好容易皮膚就會有呢個黑咗嘅情況。咁當然啦，睇下你個名字係點樣叫法啦。你叫陳豪零零舍舍着數啲啦，行到邊度都會吸引到人啦。我唔係當然啦，其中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我哋香港一個電視明星咧，就叫陳豪啦，阿毛啊。咁佢用呢個豪字咧，就真係行出嚟好有呢個魅力啦。講真嗰句，佢都唔係好靚仔，但係行出嚟咧就已經吸引到人，同埋做戲佢攞咗幾次視帝喎。咁係咪有翻咁上下魅力即係代表呢個豪字啱佢命格咯。呢個豪字呢個金水咧，完完全全配合到佢嘅人生嗰個能量上面嘅層次上面嘅運用咯。咁如果咧相反地咧，你叫陳志豪嘅話咧，咁個志字咧就同個豪字有產生有其他嘅化學反應啦。所以將來咧會有另外一個啦video 咧會為大家講解翻點解古時啲人就叫一個字，近代啲人咧就改名就叫翻兩個字就唔係叫陳豪就叫陳志豪或者咧就係陳永豪類似咁樣啦。咁入面有另外一個歷史上面嘅故事嘅，第日再同大家分享。配合到命格嘅豪字咧，對於一個朋友嚟講咧，佢可以發揮到佢個人嘅魅力。就算咧佢出現呢一個啦，即係讀書唔多盲字都唔識過啦，即係咁講佢都擁有佢嘅能力，佢嘅才華啦，有人欣賞，亦都有佢自己嘅生存空間，可以發揮到自己咯。所以有句話真係啱嘅，唔怕生壞命，最怕改錯名。改錯咗個名咧，明明有能力都俾人打晒折扣。改啱名字就算你嘅能力未栽培或者未成長都好啦，都可以發揮到自己咯。因為豪呢一個字係代表好有能力，同埋咧就係咧，亦
都一個一定溫馨提示喎。雖然呢個豪字係代表咗箭豬啊，黑烏掹掹嘅箭豬都好啦，但係咧佢好擁有呢個保護能力，同埋咧好愛錫自己嘅屋企人嘅喎。你同我點樣嗌交，你鬧我點差咧？我都可以忍你。你涉及到我屋企人父母妻兒或者我嘅好朋友嘅話咧，一句都唔得。你講一句就真係會咩箭豬咁攞箭去射你咯。所以豪係一個好愛錫自己嗰個屋企人啊，再加埋咧佢係好講呢個男兒氣概嘅。咁女士用咗我唔知但係我知道咧，所有咧男士用咗呢個豪字不論合用定唔合用不合用嗰啲咧就扮有氣概咯。合用嗰啲咧，佢天生彈出嚟咧就有一種咧就係英雄豪傑嗰種咧氣派啦同埋狀態咯。所以咧，如果你身邊有個朋友叫阿豪嘅話，你將呢一個podcast 將呢個短片咧就 send 俾佢啦，等佢認清咗自己咧，可以發揮到自己定係咧要重新為自己嘅名字重組啦。可以嘛？下一個 video 再同大家講其他嘅資訊啦，關於我哋點樣設計名號，係咁先，拜拜。